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我 Jimmy Ho 咧喺度宣布，好開心啊！我嘅第一次網友聚會將會喺2026年嘅8月27號禮拜四舉行㗎。係啊，平時咧我哋就係喺電腦或者電話面前見面多啦，真係面對面咁樣見面咧，將會係第一次啊嚇！咁呢一個咧唔係一個大家講明先啦嚇，唔係一個商業嘅活動嚟㗎。只不過係好似一班朋友咁，大家聚埋一齊，開心下食餐飯，傾下偈咁樣嘅啫，係啊。咁所以咧我哋嘅收費咧亦都係只不過咧係大家自己夾翻自己嗰份咁樣嘅啫，並唔係一個商業活動嚟㗎。咁樣咧其實都好難揀呢個活動嘅地點食啲乜嘢咧，其實都要做咗好多功課啊嚇。因為點解咧？多數睇我節目嘅朋友咧，佢哋都係比較中意食嘢嘅人，係啦。但係咧，所以你話如果我揀啲嘢食嘅質素冇咁高啊，就算平都好啦，咁大家唔會咁大興趣咯。咁但我又唔想話揀啲嘢太貴啊，係咪？成日大家使得太多錢，食得太貴。咁揀咗好耐，做咗好耐，咁我睇咗好多餐廳嘅菜單，到最後決定咧就揀咗呢個地方舉辦我嘅第一次聚會啦，就係皇后樽品啦嚇。因為點解揀嗰度咧？點解揀皇后樽品咧？因為覺得嗰度食物 OK 啦，價錢都 OK 啦，同埋食嘢環境都舒服嚇，咁所以揀咗皇后樽品。咁當晚會有啲咩食咧？咁睇下個菜單先啦嚇。會有全體乳豬全隻乳豬兩食啦，片皮豬啦，咁同埋二食就係嗰個海蜇豬件。咁另外仲有八寶冬瓜盅啦而家夏天食冬瓜盅就正啦。呢個特別白胡椒雙龍蝦嚇。咁因為平時我哋食龍蝦都係美極避風塘薑葱咁樣，白胡椒咧就比較特別啲，係啊。咁有一個上湯瑤柱豆苗啦。呢個我中意我中意食魚啊嘛，骨香大黑斑黑斑係靚嘅魚嚟㗎，係啊。咁仲有蟹肉伊麵啦，同埋古法嘅荷葉飯咁另外仲有甜品咁樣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個菜單係覺得係想試嘅，就記得快啲報名啦咁樣點樣報名法咧咁好簡單嘅啫。咁你咧就將發一個 email 俾我，就係呢個地址就係 hojimmy@hotmail.com。咁我收到你哋嘅 email 之後咧，我就會回翻你一個 email，就會 send 一份報名表俾你哋㗎啦。咁你哋填咗報名表之後咧，就 send 翻俾我咁跟住之後咧就 e-transfer 嘅報名費俾我，咁就得㗎啦，就係咁簡單啫。咁但係因為今次好似頭先咁講啦，只係一班朋友食飯咧，我唔係諗住搞到好大㗎最多一圍起兩圍止嘅咋我唔想太多人咧，咁招呼大家就變咗自己都冇時間食嘢我都想enjoy 嗰啲美食㗎嘛咁樣咧，所以咧就要先到先得啦。所以你記得如果你 send 咗你俾翻份報名表俾我，又唔記得 e-transfer 錢俾我，又或者 e-transfer 錢咗俾我，但係又唔記或者填嗰份表填漏咗嘢，咁sorry 啦，咁too bad 啦咁排到後邊啦，咁俾第二個之後嗰個排隊嗰個上嚟先啦咁記住係先到先得，係啦。咁截止日期咧，而家將會係7月10號。7月10號就係咧呢個報名嘅截止日期。咁如果大家咧想參加就記得快啲啦，快啲報名。咁費用總共係幾多咧？費用總共就係咧其實就係即係夾翻呢餐飯嘅，大家自己夾翻自己個份嘅啫，同埋有少少個行政費用啦咁總共就係155蚊一位，係啦，155蚊加至一位，係 non-refundable 㗎，如果你唔嚟咧冇錢攞翻㗎啦，因為點解咧？我哋訂咗一圍酒席就算你唔嚟我哋錢都要，即係酒樓都要照收我哋錢㗎嘛咁錢就使咗出去㗎啦，就 non-refundable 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自己真係嚟唔到咧，可以俾啲屋企人咧或者朋友咧就都 OK 啦，等佢哋嚟食。咁但係你要通知我咯。咁但係錢咧就係 non-refundable 嘅。OK，咁咧就係好興奮啦，好期待可以同大家見面啦當晚咧我哋仲會玩下遊戲抽下獎咁樣，務求就係開開心心咁過一個晚上，食一啲好嘅嘢，係啦，同一班朋友好開心咁聚一聚，係啦。咁樣咧記住啦，先到先得，咁快啲報名截止日期7月10號係
2026年8月27號禮拜四係晚上7點鐘，OK？期待同大家見面。